非常有特色。薑葱炒牛嚇、我都以為係。我哋點解個薑咁大塊嘅？客家豆腐都係假嘅，原來係咁嘅喎。啊，佢啲腳力勁就一定係㗎啦。見到英女王，點解英女王嗰陣幾後生啊？李惠堂和英國女王喺羅馬舉行嘅17屆奧運會，我先頭我講錯，唔係德國，係羅馬奧運會。太急了，冇電。 147蚊，由廣州開到嚟呢度，到達途經點，油茶基地啊！啊，呢個係屬於梅州嘅一個縣城啊，未嚟過。即將到達途經點，哦，有加油站喎。實有，一有加油站就有有冇充電啊？掉頭然後即刻到達途經點附近。哦，有充電啦！未來換電站馬上有充電。睇下邊個位入啫，就係、人哋都預咗你啊！一落高速嗰度充電。嗰度前邊係咪得？睇到啦，睇到啦。一嚟就有充電站啊！呢度啦。預咗你一落高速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梅州五華縣。咁咧，我咧就同老婆嚟過嚟玩3日2夜。咁最初咧，我諗住第一站咧就先去球王啊李惠堂嘅故居嗰度睇睇。不過咧，由於開得太刺激啦，啲電唔夠，到先頭開到得40幾嘅，咁你驚噶嘛？唉，高速咧又唔知點解嘅喎，成8公里都冇服務站嘅喎，一唔係就維修。好在一落高速呢度就有個地方係可以充電嘅，咁隔離仲有飯食。不過我又唔係好想喺度食咯，因為一充完咧又上翻高速，咁啊呢度呢啲係服務區嘅補充嚟嘅啫。咁啊附近嘅車來車往啊，先頭開得太快，條路後段冇乜車，咁啊搞到咧就啲電唔夠。你知開得快就係咁嘅啦。咁啊我哋喺度當如係服務區歇一歇腳。咁應該唔會喺呢度食嘢㗎啦嚇，我哋衝到起碼有150啦，150咁我哋去後邊嗰段咯。如果而家要去縣城嘅話，38分鐘就53公里，咁嗰度仲有充電嘅。咁啊我係想喺嗰度充，但係點都好啦，喺呢度充到夠去梅州先啦，即係梅縣啊。咁啊可能有200應該夠㗎啦。嗱，譬如話去萬達廣場咁，125公里啫嘛。咁如果我有得200、250，咩都夠啦。等一等先啊。仲有話點解喂唔喺呢啲度食嘅咧？呢啲好貴嘅，因為咧方便啊嘛，就腳啊嘛，好多人就諗住喺度充電趕時間嗰啲啊，拉貨嗰啲啊，咁咪喺度食咗，梗係燙你一頸血㗎啦。咁我哋啊唔嘢又講到咁凄涼。另外仲有又同大家講下車牌啊。好多冷門嘅地方，大家可能都熟知嘅。梅州咧係冷門地方最容易記嘅，因為咧佢就係 M， 梅州就係 M， 非常易記啊！因為無論係普通話定係漢語廣東話，都係 M 字嘅。已經衝到夠差唔多200㗎啦，咁啊夠晒我哋去到梅州，因為我哋住嗰酒店樓下仲有充電嘅，就唔使喺度充咁多啊。我哋而家先去五華縣縣城食咗嘢先，食完嘢咧就再去球王故居嗰度咁咯，出發啦！呢啲小鎮咧，雖然佢唔係話好繁華嘅，仲有隻貓添，但係起碼有充電，滿足到需求。個個都係咁樣落嚟充電嘅，就係為咗充個電嘅啫。嗱，過到嚟呢邊咧，就空氣係真係好啊！先頭經過惠州嗰度，哇，灰蒙蒙嘅天，而家我見到個天係藍色嘅。村鎮啲係村裏邊嘅。縣城都未係啊。冇錯。村啊，啲村。啱先我睇過佢係叫村。哦，呢個叫汕站高速啊。哦。呢度大貨車多就要。唔好開咁急，睇清楚先衝出去。
就係收落喺後靠右行駛。仲有加油站添。之後上邊高速嗰啲服務區加油站、充電站、少靠啲，右行駛。餐飲一齊。嗱仲有巴士添喎，去香港嘅喎。啊嗱，係係咪喎，嗱，去香港嘅啊喎。 77號啫，粵港係啊，港澳巴士好多啊！而家啊，香港啲旅遊巴仲多過廣東啊！唉，梗係啦，唉，節車咁轉啊！香港旅遊巴，非常多。我哋成日睇嗰啲香港嚟廣東旅遊嗰啲，因為咧佢哋嘅嗰啲旅行團咧，同我哋嗰啲唔同。佢嗰個標準高好多嘅，吃喝玩樂嘅。咁你喺香港要使咁多錢啦，係不啊。人旅遊。五華最出名就係足球，喂，足球故里喎，球係啊王，故里喎，真係。故里歡迎你。有冇睇中心？方向行駛。我哋先食咗嘢先啦，或者路上見到有啱食嘅都停低啦。哦，未嚟過喺度，未嚟過，真係未嚟過。第一次。都係咁嘅咯。係啊，遠嚟就係咁啊，呢度算好行啦已經。我上次去嗰個普寧啊嗰度最靚啊，哇，係仲精彩啊！河源最靚河源啊，一落去哇，嗰啲係啲公路啊，各種真係好靚。陽光都唔錯。河源，但係河源比呢度仲差。但係起碼條路平整啲啊！上次去到某個市，唉唔好講啊，咦爛溶溶有水浸嗱，呢度起碼我哋見到係平啊，哦，係嘛？係係咪先運就有啲差。啊！佢大貨車多，呢度少啲大貨車，呢個感覺人多啊，係即係密啲啊！你睇下，嗯去到有啲真係有啲好似陽山啊嗰啲，真係車都唔多部嘅。車都唔多嘅，行極都點解冇車嘅？係咪去坐係啊，地鐵？其實佢呢個客家屬於客家㗎嘛。客家。嗱，你睇下，仲有好多細路仔嚟放學啊咁，校，請減速慢行。周圍都係車。大貨河源車唔算冇咩人，河源真係有啲差，走晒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到我哋。不過佢呢個屬於縣城咯，縣城可能梅州市中心就肯定會好啲。咁啊，比啱先村嗰度好啲。咁梗係咯，嗱，同埋啲同學仔放學啦。廣場應該係最中心區域咯，人都可以。哇，得唔得㗎？啊點樣行？係。梗係啱啦，嗰個唔啱啫嘛。我都打個突，係咪我哋行係啦，我都奇怪㗎啦。我哋嚟到商場啦，咁啱商場呢度咧又有充電位 fit 到爆啦！我哋行下商場，睇下商場食商場菜啊！去到先啦，係充咗電，充電平啊！先頭嗰個應急嘅啫，唔係唔好，好佢再貴啲我都要充。不過咧，佢收到差唔多蚊半咁滯，1.4毫幾。呢度唔同啦，8毫8，好少中午見到8毫8呢啲價位。好多啊！係啊，所以先頭充到夠咁啊走啦。 100公里。不過先頭咧退1萬步啊，就算唔充電咧，都其實想去洗手間嘅。係好急啊！係又急咧，咁咪一般都係咧，一路高速咧就。佢最主要嗰個高速可能翻新啊，好多服務站都睇住服務站，又冇咗，就係有一個唔入去，下一個先啦，咁就 miss 咗，係啊，睇見幾個都整緊啊，我你封住右邊嗰條，有一個咧就上落去嗰度，然之後又封咗條路，都好慢。係有計劃啲啦嚇。附近咧就係當然當地美食也有啦，柴火鹽焗雞邊度啊？ 2.4公里咯，行唔到啊！淨係食雞嘅之後睇過啦。哦，依個咪啱先想去嘅咯。係啊，行下先，不過而行下先。家去商場望下啦。好啊好。個政府部門所在地啊，對面華強學校都唔重要啊嚇。對面係法院啦，呢度係當地最大嘅商場。呢個係食江湖魚道，係啊，仲有五華苑咧有一樣美食，不過我哋又唔識欣賞啊嚇，就係魚生啊。係啊，我哋唔得，係啊，魚生啊，唔係好夠膽食。唔係好夠膽啊嚇。呢個商場。哦，呢個就商場，而家係已經12點㗎啦。
已經12點，係喎，冷清啲，可能夜晚火爆啲啦嚇。宵夜9點進店消費半價，唔怕，最後有麥當勞打底嚇。商場裏邊就係咁嘅，最裏邊仲有超市嘅，食唔到咪行下超市咧打機。呢個仲有勁添，德州漢堡，哇！有彩票關咗門，隔離就 vivo 賣手機嘅，又賣手，喂真係冇人喎嚇。係天氣凍啦，有陣時咩原因咧？有陣時我嚟錯地方咧，唔係啊，我睇過係呢度係最大嘅商場嚟，未夠鐘又或者超市會多人啲啦嚇。我哋上去3樓睇下，仲有個海鮮火鍋，睇下佢得唔得啊？呢啲有咩食啊？火鍋4樓先係火鍋，2樓都係賣衫嘅，輕食甜品百貨。上3樓，三樓食甜品就係呢個南洋大師傅開張大吉，食雞蛋仔，牛呢啲飲品好熟食嘅。呢個係賣咩啊？呢個係賣辣椒醬，蒜蓉辣椒醬啊，5蚊9一支。超市咧人就會多啲啦，感覺上想買啲檸檬咁啊，順便睇下啲肉價，羊肉片35蚊，咁呢啲都係均價嚟㗎嚇，唔會話有邊度貴特別貴特別平嘅，都幾企理啊擺得，好企理喎。仲有牛肉丸、牛筋丸，哇，22蚊9係1斤啊！有貝類啦，唔貴喎，5蚊9。超市通常會咁好少咁平嘅，都幾企理。都魚缸啦，賣啲水產嘅，似乎仲有大閘蟹賣添。但係呢啲唔知生唔生，但唔貴咯，食唔到啊！嗰個大生蠔平啊，21蚊9，唔立好多熟食咯，全部都係炸呢啲嚟嘅，同埋麵包。通常咧就唔大，其實都唔算話勁多人，但係感覺上呢啲嘢咧都幾企理㗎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啊貴啲啦，6蚊9，即係7蚊㗎啦。呢度近江西啊！啲橙啊，唔算勁大粒，但係10蚊係5斤啊！去到江西買嗰啲係大粒過呢啲嘅，都係10蚊2斤。但係嗰啲係街邊賣嘅，好多橙喎。嗱，呢個橙啊，啲皮最易剝啦，仲有一試食添，好貴啊！呢個賣緊7蚊啊！但係有啲生鮮類嘅食品啊，即係呢啲擺完賣唔去就掉嗰啲咧，18蚊一斤番茄仔。哇！呢個貴啲嘅。呢啲係歐洲價啦，可能歐洲會貴過呢度嘅。只12蚊9，香蕉6蚊9，哇！呢啲啊貴喎。咁呢啲咧就有包裝嘅香蕉嚟嘅，就唔同話我哋西朗市場買啊嗰啲平價香蕉。葡萄柚水果呢邊貴，感覺上。咁碌柚就一定唔貴嘅，當地有產嘅。應該有好多選擇添。碌柚咧3蚊4毫8一斤，呢個係當地特產，呢個唔開啊，唔開。有呢個係番石榴，增城嘅4蚊9毫9。嗱，我哋見到檸檬啦，榴蓮啊9蚊9啊，呢個又幾靚嘅，又唔會話太昂貴，10蚊3斤。啲金容易剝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又要考慮埋咁樣買個大西瓜切咩？你買沙田柚點食？好多都係帶啲小朋友嚟行商場，帶小朋友啦，抱住小朋友啦，BB 喺個肚度啦，有粟米6蚊半，包裝好嘅佢係。另外仲有呢個啊，呢個係蒜頭合理咧，反而呢個就因為2等啊。雞蛋呢啲咁樣佢就唔會貴嘅，17蚊9，正常價錢係嘛？係要睇邊樣咧？啲反季節。係啊，反季節咯。係我哋去市場見到都係要5蚊啊，好貴嘅。7蚊啊。7蚊添啊，我就係咁嘅價錢啦。菜可以啊，上海青都係3蚊，仲有西洋菜，噴住水喎。唔可以用西朗比嘅。西朗2蚊，呢啲2蚊係啊。係啊。咁嘅質素嘅，呢啲幼啲，有啲粗啲嘅貴啲咯。蛋都仲有好多選擇嘅，好似呢啲咁樣。個價錢都合理嘅雞蛋，反而一個運過嚟嘅，係咁上下嘅啫嘛。唔係啊，10零蚊。你圍到成30蚊一板㗎呢一種。哦係喎，呢個細啲嘅喎。係啊。係喎。正常一板雞蛋係有30隻嘅，呢啲得20隻。呢個
30隻，呢啲大啲，即係呢個就平標準係30啲，隻嘅呢個但係呢個冇牌子嗰啲有22個咯有多咩礦物質嗰啲咯，我哋喺三冇買嘅啫。都係20零蚊啫嘛。個乾果添，咁啊呢啲咧就係當地特產嘅，唔係呢啲係咪我唔知，但係當地係有呢啲特產嘅，有米啦、油啦，樣樣都齊啊，絕對唔會話好似嗰啲。如果我認為作為一縣城嚟講咧，其實呢個超市係比我想象中要好嘅嚇，因為其他點樣係一回事咧，各有好與唔好嘅啫嘛。仲有好多汽水賣，哇，成行都係，方考慮買呢個。一隻有味，一隻冇。行過商場，我哋通常出嚟玩都係咁，因為唔同跟團就暫停，去完廁所就繼續行啫。我哋呢啲都係冇電就落去充一充電，去個洗手間，充滿又繼續後邊嘅行程。隨時改變啊！隨時改變。先去睇，係啦。原先計劃夠電嘅，計錯數，開得太快啊，可能。超市呢度仲有一層㗎，先頭好似唔係喺呢層。係嘛？唔係，不過唔入去啦。睇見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嗰個工資係即係保底都有4000㗎啦嚇。你搣唔到個 target 嘅，即係賣唔夠錢都有保底4000㗎啦。咁其實都唔差啦，哦。係啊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又同大家睇下樓價啦。呢啲縣城究竟係咩價錢咧？我睇到呢個區域應該會唔會係最好嘅咧？我認為係啊，澳園廣場啊嘛。咁佢係電梯住宅嚟嘅，咁啊賣緊83萬嚇。一個樓盤咧有啲都平啲，譬如話呢一個咁啊。咁啊呢個就細啲啦，47平方40萬。咁啊睇你住幾多人咯，你住8個人咁，你47平方梗係唔得啦。但係如果一家3口，佢又唔係話唔得嘅喎，嚇。嗰啲生意冷清啲喎。嗱，你可能係呢種係嘛？係啊，應該係呢種啊。空氣又靚啊！係空氣就好好啦，真係。天到先頭惠州嚇死你啊！嗰個車會睇到嗰個污染係啊，去到85喎。惠州嗰度。怪唔得咁鬼黑喎！係啊，咁啊跟住後尾去到我哋去充電嗰陣已經變翻30幾。30幾？呢度可能都係30幾嘅嘢。呢度可能差唔多，你睇下個天好藍。講埋樓價，咁啊呢啲係靚㗎嚇！哇，你係呢個嚇成百萬啊，7000幾蚊平方，呢啲好靚嘅。哇，7000幾蚊。係70幾萬。係啊。咁都係佛山好啊。梗係啦，佛山7000幾蚊。你最起碼我係會揀佛山啊。我肯定會揀佛山，唔使睇。係啊。哦，真係差好遠。咁啊睇下你喺當地有老人家，咁你梗係。睇下你喺當地係咪？係啦，嗱，第一你係當地可能會有啲。你喺國企啊，嗰啲大公司，呢啲又唔出得去外邊，電廠啊嗰啲，咁梗係要買呢啲啦，係嘛？咁我買佛山。係啊，嗰啲叫婆羅門。係啦，即係好頂級嗰啲，佢又未去到公務員嗰，你嗰啲公務員外邊調過嚟嘅。幾萬蚊㗎。係，即係嗰啲都仲有補貼㗎嘛，公務員係嘛？我係嗰啲，我梗係買呢個7000蚊一方嗰啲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喺當地係咩嘅，你係譬如我話喺深圳打咗工，儲咗一嚿銀紙，咁你話揀？如果我係當地人，我要諗住第日翻嚟退休都冇問題，或者老人家喺呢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係當地人喺深圳賺咗嚿錢，都多到淨晒使唔晒，翻嚟使40萬買屋都可能未必會啦。哦，大廠賺到錢。因為你喺深圳咧，冇可能買起樓㗎嘛。係啊，只有20%嘅人有樓嘅就深圳。係啊。咁你就係揀城市啦，咁啊肯定係惠州、中山嗰啲嘅。係啊，下邊就係賣衫嘅咯。好多啊！好多。其實喺深圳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嘅車唔好理佢充唔充得滿啊，因為有啲電係啦嘛。我哋去食午飯，而且太晏食午飯都唔係一件好事嚟㗎。落樓啦！另外仲有一件事情咧，條街其實就都幾多人嘅，石油機見到㗎啦嚇。商場咧人少啲，可能佢哋冇鋪咁嘅人去商場啦嚇，都有原因。其實就喺停車場對面嘅，不過懶冇行過嚟啦。停車應該都可以啊，呢啲位停到。我哋去到前邊，如果冇停車位，就兜翻嚟呢度停車啦。路邊好多嘅，嗱呢啲咁全部都停得㗎啦。7000蚊啊！哇！嗱呢個樓盤小區管理幾利喎嚇。咁呢邊就停車就自由發揮4個字。市場
應該喺右前少少。我哋離啊嗱，有個老細企喺門口度柴火雞，關咗門啊！係啊，去翻嗰個咩奇香樓嗰度咯。哦啱先個咩月香樓算咯。好，好啊，又或者你再前邊嗰繼續往前行。繼續往前好行向右咯，好，繼續往前行啦，出翻個大路先。好，啱先就見到有一間咩月香樓。新鮮白切啊！左邊呢啲得唔得啊？都冇乜人。我哋揾食就係咁噶啦嚇，就唔會話，切我除非係話好熟咯。係啊，冇人嘅餐廳又唔敢入去喎。唔通真係要食麥當勞？講嘢有咩可能？應該唔使嘅。雜餐館嗰度。不過好在就呢度啲車人唔多，唔會後邊啊嘟鬼住你，停喺路邊等一等都仲得。開慢啲睇下，對面仲有肯德基啊，呢個市場，係呢度係市場。呢個區域應該就係最主要嘅。我哋啊兜下又嚟翻呢度啦。哇！真係艱難啊！係啊已經市中心。正所謂食在廣州嚇，而且而家飯點12點，大西北重慶火鍋我見到，全部都係湘菜唔得，烤肉唔得，你終於揾到一間啦，即係坐得舒舒服服咁咯，起酒碼樓啦，起碼都係嘛？好似喜宴嘅。喜宴唔知啊，終於我哋揾到個餐廳啦。咁啊，今晚應該係擺喜酒，黐下人哋啲福氣啦。南揾嘢食啊！係呢個叫惠客飯店啊。咁啊，客家豆腐一定要食嘅，我哋都有點咗個炒牛肉，炒牛肉，整個豆腐。係有客家豆腐，咁啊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啦嚇。小菜嘅呢啲，但係好多名都唔識啊。炒臘味又有係嘛？好老實講啊嚇，即係你又唔可以講話人哋呢度差，但係你係都要同廣州啊、中山啊，即係大灣區比飲飲食食啊，呢邊真係唔算好多。即使我哋上次去到惠州，唔係，sorry，唔係惠州，係河源，其實都係河源都可以。河源會好啲。河源嗰邊畢竟啲食材好係靚。佢哋可能唔係好習慣話喺中午啊出嚟食下飯啊，咁所以佢哋都餐廳我覺得夜晚應該會幾旺。揾餐廳啊，揾唔到啊，咁樣兜都唔見。不過嗱，大家記住啊，呢一個縣城嚟嘅，呢度唔係市中心嚇，係啊縣城嚟嘅。梅州會好啊，啲。梅州應該係會好啲嘅。咁啊，講下經濟啦。其實嚟之前我已經查過，好老實講啊，以前咧五華縣咧，其實喺我哋嘅心目中咧就兩樣嘢，第一個窮，第二個就球王。啊，李惠堂就係呢兩樣嘢嘅啫。咁事實上，我哋而家嚟到睇見咧，雖然你話係梗係唔係話好繁華，但係同以前我哋印象中窮完全唔一樣。我心目中好多同學喺梅州咧，好似乜嘢嗰個河源冇咩人，其實有幾其實多人㗎，多人㗎。咁佢哋呢邊咧五華縣啊，就係以前就好窮㗎，咁啊而家就繁榮咗好多啦。但係有幾多人㗎喎？係先頭我咁我哋經過見到幾多人喎？電雞啊，各種摩托車，周街都係人㗎喎。冇錯因為點解佢會比較窮啊？以前就係因為佢比較偏僻喺啲山區裏邊，而家修建咗高鐵啊，甚至乎去到梅縣仲有機場啊、高速公路啊。事實上咧係比以前好嘅。其實成條路都係車。成條路我哋見到係好多車嘅嚇，啊咁啊當然有啲係路過㗎啦。咁啊通常咧呢啲咧仲呢啲地方咧仲會有旅遊業，亦都係非常之發達，包括呢邊會有個溫泉啦。咁去到2022年咧，咁2023年咧呢度嘅 GDP，記住係縣城呢度啊，係200億人民幣。咁你哋攞嚟同深圳、南山比不切實際，係嘛？即係好似攞我同阿李超人比身家咁。呢啲唔可我講，唔係咁樣嘅啊，同自己比，咁佢都係有增速嘅。以前呢度咧五華縣以前嘅舊名叫長樂，個名幾好啊。所以呢度啲酒係好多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，咪有人入我哋買飲酒咯，長樂酒長樂咪好聽咯個名。長樂好聽啊！咁點解叫五華咧？其實咧華咧喺以前嗰啲字啊，古文裏邊咧華係同花係通假字，我哋會叫做呢度就山，上邊有朵花，好靚，就係咁解，叫五華啦。長樂個名好。長樂好聽啲啊嚇，咁啊再嚟呢度最出名當然就係足球之鄉啦。先頭我哋經過有一個好靚嘅足球場，仲個體育場，係啊，仲靚過塊南沙區。
咁啊，仲係你最後食咧呢度咧，我哋先有講過啦，就係、好出名就係魚生，不過我哋真係唔敢點。咩生喎？魚生、魚生淡水魚生，唔夠膽食唔好搞啦啊！因為你去旅遊仲有啲唔好食嘅生。祈福方面咧，就有平安寺同埋天池寺啊。咁無論你係過去靜修也好啦，祈福也好啦，遊玩啊，睇下山山水水，應該係唔錯嘅。係，啱先咧有人哋香港嘅係啊，成個旅遊巴啊嚇。係啊。啊，有嘢食啦！話說今日咧，其實個個行程都有啲受阻，都心情不是勁靚。但係一食到呢個好特別，所以你睇見啲牛肉就知道幾好啦，係咪？仲有大家估唔估到呢個係咩？我就睇唔出嘅，老婆食過佢睇得出係咩？俾幾秒鐘大家估下，我試下啲牛肉先。金金涼涼。我個牛肉好啊，少少辣，嘢好食啊！揾間食嘅得啦。先由爭啲鹽焗雞又執。吞太佢裏邊嗰啲普通嘢食㗎啦。唔係嗰啲都可以啊，即係咩八刀湯嗰啲咯。呢個係碌柚皮，開估啊！呢個係碌柚皮啊，有嗰種清香。係啊，係咪碌柚啊？唔得問你。話佢哋呢度食飯係咁嘅喎，2個人你食到再加都仲得，聽講話。冇咁多。咁啊，我就食唔到咁多啦。食到咁多。呢個真係幾好，啲肉 OK 嘅，真 OK。而家份量大家睇下，其實我哋已經食過，有咁多。仲有個上湯，我哋啲係清熱嘅啫啊，糖蒿嚟嘅裏邊係。糖蒿啊！糖蒿好少食啊。糖蒿有美食咧，個人啲心情都好啲。係啊。唔通真係食麥當勞咩？係啊。唉，去到嗰度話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啊，如果真係揾唔到間間，我寧願麥當勞。點啊？飲杯可樂。唔係肯德基啊！佢要食。嗰度又執到，嗰度又冇開。煙燒啊！呢個餸飯真好，有少少辣，啲飯又靚喎，啲米幾好喎。係啊，非常有特色。薑葱炒牛肉。嚇！我都以為係。我哋點解個薑咁大塊嘅上到嚟？咁咪啲肚餓食啦。翻去冇得食啊！總之。冇啊！以前細個阿公就會煮碌柚皮。金金涼涼。原先我哋諗住食烤雞。去到個門口，就算佢有開佢咁樣嘅格局，都唔會企你得去邊，我覺得啊。跟住又揾下，有間魚檔都算啦。就先由經過門口記得嘅。又唔見。呢個配牛肉好。有一塊進去。哦，跟住擺一個豆腐喺上邊。你先碗你放起來。哦，就擺喺個碗度咁咯喎。好。就擺喺個碗度咁樣，等陣擺個飯。對，放進去，豆腐放進去。好，等先。以前食嗰啲客家豆腐都係假嘅，原來係咁嘅喎。嗱，以前食嗰啲係咁樣嘅，係正常嘅嚇。下邊有個爐，咁啊外邊嗰啲冇都冇所謂，因為廣州熱啊嘛。其實豆腐個樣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度原來係有棵菜嘅，我哋以為咁樣塞落去煮嚟食啊。原來嗰個豆腐係擺喺個生菜嗰度，再你可以咧再點少少豆瓣醬咁樣食噶喎。煲住係咯。啊！哇，客家豆腐啊！冇揀錯呢度。果然都冇揀。唉，千辛萬苦兜幾個圈。兜咗幾個圈都未揾到間食嘅。好在堅持一下。先頭其實已經想過嚟啦，話喺嗰個充電嗰度行過嚟，係我話唔好啫嘛。食豆腐。終於就揾到。係有擺酒就本地人都會喺度食啊，啱，好似食韓國烤肉咁啊。有蔬菜好啲嘅，係好熱，再擺少少豆瓣醬咁咯喎。果然風味不同啊！仲有糖蒿，食到啲菜啊幾好。同埋呢度大部分都係大台嚟嘅，擺起酒。糖蒿你哋都有未食過糖蒿啊？
中意嘅人就好中意，唔中意咧就會覺得佢陣味。我就冇問題嘅，我又唔算係中意，但係唔中意就肯定唔算，因為佢都幾清熱嘅呢啲。覺得都幾好喎，又有啲肉咁樣啊，我哋要上湯浸啊，做咁樣客家菜已經好正宗啦嚇，仲唔正宗？客家唔係辣㗎，客家係啊，我哋中意一其實啲。廣東嘢都唔辣。好少辣嘅廣東。要去到北面就有辣，辣啦。即係上次我哋去到陽山定係英德嗰啲咧，係清遠再遠，清遠都唔辣嘅，跟住湖南嗰邊開始有啲辣。好辣添啊！仲要咩平石嗰啲，人哋話仲辣過湖南啊，一個凍過湖南啊連。州嗰啲，連州都辣嘅。嗰邊開始又食少少啦，但係仲係接受得到嘅。個牛肉真係好好。湖南啊辣到你啊！個牛肉我最滿意。客家菜仲有咩鹹雞啦？啱先咪諗住食係啊鹹雞，食唔到今晚食執咗啫嘛佢。今晚去梅州食鹹執咗雞。佢係冇開嘅。北落嘅碗度。係北落個碗度放凍一下先。食飯差唔多嘅。食咗飯啊，食唔落嘅。喺澳門角度睇下呢個豆腐，上邊有啲呢應該係芹菜嚟嘅，呢啲係芫茜，有啲肉樣喺上邊，都幾奇嘅。我哋繼續食埋呢個豆腐先，牛照牡丹都冇試過，啲客家啲豆啊，佢哋處理得好好嘅。揾個菜包住個豆腐。表面有少少燶，有芫茜，但係都唔會冚住佢豆腐嗰啲豆味，係幾有豆味嘅。佢真難得又落啲芫茜，因為廣州好少芫茜嘅。嗰啲煎豆腐好少啊，下邊咁樣煎住會唔會燶嘅？係已經燶咗。得㗎。係。哇！咁樣仲好食嘅豆腐，嗰啲汁，咦！我哋唔想食咁多飯啊，如果咪呢啲撈飯。撈飯啊正啊！超正啊！食飽飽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，真係好。有啲特色咯。先唔講係喺個萬木叢中揾到嗰一點，先唔講啊，間間都唔開，淨係佢開。先唔講呢樣嘢好重要，佢又唔會話價錢非常昂貴，我哋140幾蚊埋單。我好怕佢咧，啊，即係嗰種咧湖南菜、客家菜。係我哋好怕好油。係啊，嗰個炒菜，因為嗰啲湖南菜炒油到死啊！係啊。跟住我話哇上湯啦，唔好太油啊咁。係啊。都幾好食，好正宗啊！好啦，出發啦！咁啊，地標美食啊，客惠飯店。係啦。就喺個足球體育館對面，原來。咁啊，你話喂好平，比廣州平冇可能啊！廣州係最平嘅。因為成個廣東最平係廣州，我可以咁樣講，即係都揀咗一間正宗嘅客家菜，都叫本地菜。唔錯唔錯，係啦，果然唔錯。好在都冇揀錯。裏邊又乾淨企理。係，即係真係本地菜。佢隔離有幾間湘菜啊？都係食湖南東北菜、湘菜，東北都好啲啊。係啊，一入到嚟講普通話嘅咁樣。最怕嗰啲啊！我話唔會係湖南菜扮客家菜啩？跟住你一食啲豆腐啊，咁你就知啦，係啦，咁你就知啦，係啦，跟住又落碌柚啊，咁啊知道唔係啦，不得知，咁啊知道係正宗啊！即係不過你話同廣州嗰個餐飲嗰個氣氛冇得比㗎啦。呢度去遠係啊，其實去到咁多個城市啊，其實最有氛圍係廣州，應該講最捨得食咧，又或者最捨得使錢落食嗰度係廣州。山都可以。係咁啊！呢度咧，我中意佢咩？啲基建做得幾好，城市裏邊。但係呢度幾騎呢係咪？唔會話即係雖然係都係多行人㗎啦，肯定係咁㗎啦。咁但係你唔會話，哎呀，我都睇唔到前邊條路，突然間有個人捐出嚟點樣？還好嚇，暫時。應該人口可能就係啱先嗰度最旺人㗎啦，呢邊已經轉咗個彎就冇人㗎啦。其實呢個環境好靚，旁邊係一條江嚟嘅，係咪東江啊？係應該係，應該都係東江。嗰度寫住東江嗰啲唔係支流嚟咯。我
我哋廣州最出名咪東江咪客家菜咯。係啊，東江客家菜。而家講東江，我哋又諗到客家菜。西江咧就廣府菜，算唔算啊？算嘅都。係啊。咁啊，珠江啊，唔使講啦，正宗噶啦。白切雞。正宗啊，珠江咋。所以啊，美食咧呢樣嘢真係治癒啊！唉，啱先揾茶樓嗰時揾到我哋懵晒，而家食完咁啊，可以慢慢食飽先舒服。好食添。係啊，啲牛肉又正，仲要加啲碌柚皮啊，好有新意啊，好特別。成個城鎮都唔大，呢個縣城一眼望晒，真係一眼望晒。所有人都集中喺啱先嗰個商場嗰附近。嗱，嚟到係啊，你轉咗個彎就冇咩人啦，都係啲村噶啦，呢邊都係啲村啦。李惠堂舊居啊！右邊車道251號向右前方下坡，禮公里後到目的地。到20分鐘嘅車程啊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，入唔入到唔知。睇個樣就入到啦，冇錯，就喺呢度群慶樓。用1分鐘快速講下俾大家聽李惠堂嗰啲人啊。其實我相信咧，我哋嘅觀眾群應該係知道佢嘅威水史嘅，咁但係總會有觀眾唔知啊嘛。一句説話就係將現代足球啊帶俾華人啊，因為我哋華人咧宋朝嗰陣咪會踢波，就係嗰啲蹴鞠嚟嘅啫嘛。現代足球就係英國人發明嗰種嚇，即係11人制。李惠堂就係將呢個我哋叫翻英式足球啦，球王帶俾我哋華人嘅人啦，呢度啦。免費參觀，我哋入去慢慢睇下先。其實我都睇咗好多資料㗎啦。第二樣我唔叻嘅足球，我都仲識講兩句嘅。建築物咁喎，就係呢個地方啦。呢個地方最緊要啊！呢個地方咧就係中國人接觸足球嘅一個窿。呢個窿啊，佢當時咧個波咧就係咁踢入去。咁最初咧就係踢足球喎，皮球。咁咧後尾即係始終物質唔係咁豐盛啊嘛，點辦咧？踢碌柚，喺度踢碌柚，喺度踢落呢個窿度。好咯。係啦，啱啱呢度又有碌柚，咁啊我練射呢個窿，所以咧佢啲球技非常之厲害，幾厲害先啊！佢好似係香港出世，但係太細緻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我全部資料靠個腦喺個腦度嘅。咁咧然之後咧，佢4歲嘅時候咧就翻到嚟呢度，咁啊4歲之前梗係唔識踢波噶啦，咁啊冇嘢玩咁啊喺度踢咧就踢個窿。咁然之後大概係好似係7歲嘅時候就翻落香港。咁入到去香港咧就唔同啦，就入咗一個球隊叫南華會啊。香港觀眾冇理由唔識嘅嚇，一定會識嘅南華會。咁南華會咧就以華人為主嘅足球隊，以當時嘅環境，因為始終香港都仲係殖民地，肯定係好多英國人嘅球隊啊，英籍球員嘅球隊咁啊。但係咧，南華會能夠喺香港有立足之地，好威水嘅。咁及後咧，佢仲代表中華民國咧，去參加咗兩次，係記住係2次，一次喺英國，有一次係德國嘅奧運會，咁威水啊！我哋敬愛的中國男子足球隊啊，嗱今為止都係參加過2次。嗱，我而家講緊李惠堂嗰個年代啊，李惠堂之後中華民國個建立咁啊，我哋成績甚差嘅中國男子足球隊咧，都係參加2次，一次係北京奧運，一次咧係南韓嘅奧運，咁啊冇噶啦。奧運會係多球隊參加，以前奧運會冇乜人嘅啫嘛。咁佢就喺呢度啟蒙啊，佢嘅足球理念。威水有一次咁啊，去到同澳洲踢，
好遠啊，唔似依家坐飛機坐到你嘔啦，去到同人踢，佢連中3元，將球隊力挽狂瀾，保住不失，好威水啊！呢度就有啲簡介，但係就唔係啱先我講嗰啲故仔嘅。阿李惠堂先生咧，好似仲有2個隊友，我都係睇圖片，我睇咗好耐，應該係一位姓譚嘅，一位姓林嘅，考下大家知唔知啦？咁啊，據我所知應該係有一齊同場競技過㗎嚇，我哋入去睇下，就係呢度啦。另外仲有咁啊，李惠堂先生咧，唔係話淨係得高大就冇腳底喎，佢腳真係都好好嘅。首先咧，第一佢1.8米幾高嘅，其實按道理應該腳底唔會太靚，都唔差。如此，佢當年啊嚇評為世界球王啦。呢個巴西貝利，香港叫比利。呢個馬修斯係何許人也咧？馬修斯咧有一個技術咧，佢係咁嘅。佢會拖住個波一路往左拖，突然間轉向右。其實呢種技術咧，依家都仲好盛行嘅。西班牙人啦，普利斯卡嗱呢個又係好勁㗎嚇。普利斯卡而家咧每年啊 FIFA 都會評俾一個世界最佳入球嗰個獎個名就叫普利卡斯，佢都會唔會掉？前幾年咧，仲有一個係一個殘疾人啊，單腳啊攞個拐杖棟住咁，然之後車身射埋去，咁樣嚟入咗嘅啊，就係呢個人嗰個獎。咁啊，呢5位人士就被評為1976年啦，被評為世界5大球王啦，係咪好威水咧？2次參加奧運會啊，冇講錯啊！仲有嗱，呢個中國國家足球隊隊長係當時中華民國啊嚇，唔係我哋而家敬愛的中國男子足球嗰個就不講也罷。仲有哇，都係啲木屋結構嘅喎，我當時應該都係啲大宅嘅。哇！如果唔係呢度變成一個博物館咧、舊居咧，睇怕都入唔到嚟啊！咁同埋佢保留得翻喎。哦，佢就一路咁樣喺度講翻佢點樣認識足球，呢度仲搞笑啊！究竟係古仔定係點啊？唔知啦嚇。小朋友咧咁啊細個睇下佢以後志向有啲咩啊嘛。咁佢揀咗個足球喎，原來。再嚟呢個嚇，我係咪冇作古仔先？我真係睇好多片係關於佢嘅嚇，因為我係好中意足球嘅，知道呢個古仔。佢係5歲就唔係4歲，我先頭講咗4歲嚇，我記錯咗。咁喺香港帶翻嚟足球踢爛咗點辦啊？咪攞個碌柚嚟踢咯，就係先頭門口嗰個窿啫嘛。咁據說有傳啊，佢腳力係好勁㗎。佢據說咧，佢曾經射死個人嘅，壓波射死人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就係真係有少神化啊。同埋據說佢嘅球速可以到200嘅，呢個我都覺得係土定圖書應該唔係嘅。不過佢啲腳力勁就一定係㗎啦嚇。老婆去睇緊人哋啲舊屋，呢個即使你唔喜歡足球嚟睇下呢個屋都值得啊嚇，幾古色古香。哦，要講翻李惠堂先生，咁然之後佢就開始拜孔子啊，攞個足球去拜孔子啊，幾好笑。通常咧呢個巨星啊嘅足球巨星啊、籃球巨星咧，通常咧都係會為咗足球捱餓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佢爸爸係唔同意佢踢足球啊。其實佢家境係唔差嘅。通常咧，我哋會認為踢足球咧，巴西好多都係咁噶啦。都係住喺貧民窟啊，好窮啊。為咗出人頭地或者改善生活啊，就用足球運動嚟改善咗。咁但係其實李惠堂就唔係嘅，佢家境比較殷實嘅。咁但係佢爸爸就唔俾佢踢波咯。嗱，呢度睇到啊，南華會張相嘅。不過咧，有人就話中國足球咧畫面越差就水平越高。呢個亦都證實咗係㗎啦嚇。你根本認唔到係邊個打邊個㗎嚇。究竟係譚生同埋阿林生喺咪度，我都唔知啊。呢個就係佢當時遠征澳洲啊。因為始終李惠堂去過香港生活，啲英文都唔會差㗎啦，係咪先？勁啲，着住香港2個字嘅波衫踢波，仲梳個頭，
唔係而家斯朗拿度先至梳到頭咁立立令嘅喎，嗰個年代都中意嘅。當時嘅報紙啊，香港隊大破西，呢個應該係浦啊。23年8月啊，就係啦嗱，你諗下當時啊，啲中國人啊，仲會俾人覺得紮住條辮去踢波，但係李惠堂就唔同，起碼都可以一吐揚眉嚇，連中3元啊，對住澳洲人，呢個就係當時嘅相啦。先頭嗰個唔係西浦係西貢，仲有佢嘅絕招係咩咧？就係呢個叫做卧射啊，即係瞓喺度一射咁就入波㗎啦，就係佢嘅招牌技術啦，殺手鐧啊！連葡萄牙都要盯住佢啊！嗰陣葡萄牙好勁啊，啲足球都仲勁，仲見到英女王。點解英女王嗰陣幾後生啊？李惠堂和英國女王喺羅馬舉行嘅17屆奧運會，先頭我講錯，唔係德國，係羅馬奧運會。看戲要看梅蘭芳，看球要看李惠堂，就係佢嘅威水史啦。講起足球咧，我哋敬愛嘅中國男子足球隊咧，每一次都係令我哋蒙羞嘅，但係咧諗翻李惠堂就覺得有翻啲威水啊！而家世界盃下一年咧就喺美加墨嘅美國、加拿大、墨西哥舉行啦，去到48支，我哋親愛嘅中國男子足球隊咧都係入唔到去嘅，我都唔係好明嘅。咁有好多人都話，不如就再加多啲啦。咁又或者直頭喺中國做，咁就一定係入得到啦。咁據說廣州係有諗過睇下，喂，不如試下舉辦足球世界盃啦。咁不過我覺得都係唔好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比較遺憾嘅咧，中國足球差就一回事咧。其實我哋廣東足球咧都曾經輝煌過，但係而家都變得好差。唯一一支頂級聯賽嘅球隊仲有勉強保級嘅，其實就喺梅州啊，梅州客家大埔啊，我唔記得咗啦個名。咁同埋裏邊係有港腳嘅，我知道係。咁keep 得住都好嘅嚇。但係亦都有好消息，就係我哋廣州咧，而家都多咗好多小朋友踢波，同埋咧慢慢送咗啲小朋友出去外邊啦。外邊有啲球隊都會將佢哋召之麾下。有啲嘢係一定要靠自己，但係有啲嘢咧，譬如足球呢啲咧，你真係冇辦法，就係真係要去到洋人嗰邊先至夠玩嘅，係嘛？有機會就翻嚟呢度行下啦，好安靜，係得一啲呢啲照片啦、文字啦，就冇任何商業嗰啲嘢㗎啦。係啊，190年啊，幾多年啊？係啊，嗱，佢最尾仲要啊，國際足聯副主席啊，去到好威水啊！我哋親愛中國男子足球隊，好似亞洲足聯副主席都冇份啊！唔好講啦嗰啲，呢個威水啊！咁我哋過去梅州啦、梅縣啦嚇，市中心呢度好少人，再加埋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咁就更加啦嚇。希望我哋敬愛嘅中國男子足球隊叻啲啦嚇。不過唔好講啦。五華縣旅遊資源分佈圖，我哋先頭去過，因為我哋先頭喺呢度隔離食飯，係啦，係嘛？咁依家我哋應該大概係呢個位置，呢度，係。其實就係咁短一個地方嘅啫。呢度就係都開咗幾耐啊！呢度20分鐘就係縣城啦，城市㗎啦，你當。係啊。呢度就係佢哋故居。咁仲有好多名人故居嘅，我哋都。仲有好多名人故居嘅，跟住仲有溫泉。溫泉。仲有古塔喎。係啊，古塔。同埋平安寺，仲有狀元故居，好多故居哇！曾國華故居，好多名人啊故居啊，好多名人故居啊，係啊，客家都出幾多名人嘅其實，跟住接壤啊，仲有啲咩地方咧？龍川縣
啊，龍川縣就喺呢邊嘅。興寧市，興寧市踢波又好叻㗎。興寧已經係市嚟㗎啦。以前啊，廣東省隊啊，咁佢係可以喺下邊啲市招人㗎嘛。幾個後衞都係嚟自興寧㗎，名我唔記得啦。都係屬於梅州管轄嘅，而家已經。咁啊，仲有豐順縣同埋揭西，揭西咧就係、揭西咪修建，唔係潮汕㗎。唔係潮汕㗎。呢個係客家人㗎，哦佢就混居。客家㗎呢個地方混居得最多客家。揭西都係客家。嗰個石室就係揭西人起㗎，埋尾。即係佢就係呢個位置就係客家同廣府。唔係客家同埋潮汕嘅混居地。哦。紫金醬鳳爪。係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哦，原來番禺要廣州番禺咯。係。咁咁啊，最後咧，原來呢度係有高鐵站嘅，咁梗係有啦。喺呢度去高鐵站咧，都有啲距離啊嚇。佢仲離開咗五華縣嘅喎，38分鐘車程，仲要行一小段高速。我哋離開五華啦，咁啊繼續係往前去梅州啦啊，正式嘅梅州啦。咁啊呢度去梅州咧都要70幾公里㗎，咁啊大概車程係1個鐘左右。